喺審計報告入邊，的而且確指出咗我哋存在咗方方面面嘅問題，我哋係要深入反思。喺而家呢個階段，你叫我去判斷係咪刑事，作為交通事務局的而且確冇呢個能力。巴士呢個問題點有咁蠢嘅政府㗎？嗰嚿雲係咪先啊？哇！你個空車都有按理數同政府收錢啊！我話知你乜嘢垃圾車都出街行啦，啲廢爐車都行啦，一餐死㗎啦，咪當咪數俾你咯，你咪放咗集咪數咯。一個人坐架巴士遊車河又得，空車又得，係咪好浪費啊？係咪澳門真係錢多得咁交關？但係個政府即係洗手翻腳唔翻？冇啊，係咁揈咁樣嘅。你自己個心，啲錢都唔係自己嘅，點會肉緊嘅啫？你永遠未見過政府公營係賺錢嘅，話你聽，未聽過。如果政府做生意叻嘅，好多嘢自己做啦，係咪先？你睇國內好多公營都一塌糊塗啊！點解啊？個道理喺邊度啊？啲嘢都唔係自己嘅。我做幾年嘅啫嘛，咁仲有得使唔使啊？有權唔用啊？唔關照下啲左右格論啊？呢必然啊嘛。但係我哋亦都要明白個客觀事實，今次嘅雨量的確係相對過上一次或者以往係一個非常之大嘅。喂，廣東天文台已經一早講咗啦。大家都聽到話會未來嗰幾日有大嘅降雨量啊，係咪先啊？喂，雷雨，喂，澳門同樣接收到呢啲信息，但係個個都無動於衷，以為唔關自己事嘅。咁你咪睇到我哋嗰種咁嘅呢種咁嘅官員呢種咁嘅態度係點樣咯？係咪先啊？